咁而家去到咧學會佛山莊下邊咧有條河仔咁樣，見到啲人好多人行，咁啊當然行下啦。望下呢個啦。呢個係中河嘅先冷人滑雪嘅。我 Kingston 去 Ottawa 都係呢條河仔呢個 channel。係個冰冰。啲人又好悠閒咁行啦。即係 canal 喎真係，因為放水集咗就下一條嗰啲咯運河咯。係啊，大運河。你識唔識鏟得隻㗎下仲？梗係記得啦，記得。我咁叻女啊！即係其實你攞到個平衡就踩到㗎啦。即係平到啊！平到兩邊 balance。老豆我諗就窒撐唔到上去嘅。有咁嘅環境。